咦？呢隻戒指我最想買嘅喎，免費？唔係咁抵係嘛？好，一於買。唔係咁快送嚟係嘛？睇下先。邊個撳鐘啊？咦？有個盒嘅？唔通就係我訂嗰隻戒指？咁大盒？買隻戒指啫喎，俾個大個盒我做咩咧？嚇！做咩隻手喺度嘅？哦，隻戒指喺呢度喎。買隻戒指啫嘛，俾隻手我做乜嘢啊？咦？呢個疤痕係我仇家阿陳嘅，我幾年前同佢決鬥，將佢手斬咗落嚟㗎。點解今日會喺呢度嘅？哇！呢咁唔吉利嘅嘢，喂！隻戒指又幾靚啊！喂，啲屋企啲燈光咁樣嘅？吓？咩事啊？唔通隻戒指會有啲邪嘢？咁邪嘅？咩事啊？斬咗我隻手，我今日終於報咗仇啦！